就發現咗一樣嘢啦，然後就糾結咗好耐，即係轉唔轉酒店好啊？佢係咁樣，好靚啊！呢啲係 welcome drink 嚟嘅，呢啲全部係免費。去食呢個第一餐啊，幾好食噶，即係肥啦，呢啲肥腸，但係勁野味，所以呢個就係我話點解自己獨遊咧，有時都好難忘。早晨啊，大家，依家已經嚟到福岡嘅 Day 2啦。咁但係咧，今日咧都有少少嘅意外發生啊。咁今朝一起身咧，就發現咗一樣嘢啦，然後就糾結咗好耐，即係轉唔轉酒店好啦。咁因為我一個人咧，同我本身其實個人都有啲細膽啦，其實唔係好大膽嘅人嚟。咁就發現咗一樣嘢啦，但係其實咧都係咁覺得自己好蠢啦，點解之前冇揾清楚啦？但係其實咧我上網係揾唔到呢樣嘢嘅，即係我每次訂酒店都會睇晒所有 comment 啦，其實都會見到嘅。咁但係咧就今次真係失策啦。咁琴日其實如果我睇翻前面嘅片，我都有講，即係呢間好好啊，非常之好啊咁樣。咁點解即係最後就覺得係咪應該要轉酒店？就啱啱搞咗勁耐啦。其實依家咧已經係福岡嘅時間1點半，其實喺旅行嚟講係即係爭分奪秒咁樣，所以其實就成個心情都唔係話超級好咁樣啦，就覺得自己做咩咁蠢啊咁樣等等等等。咁我尋日嚟到酒店已經係6點零咁樣，已經好黑啦出邊，咁都俾大家望下個主要原因係咩啦。咁藍天咧就好似非常好啦，咁個工程其實就 exactly 呢度，但係唯一咧就係大家如果再望近少少就會見到個景出邊係啲咩啦。咁咧佢就係一個墳場啦，同埋都好近啦，工程同埋墳場都好近啦。因為咧尋日係好黑啊嘛，跟住我今朝早一開窗，本身見到好天都幾開心啦。咁就係因為呢樣嘢咧，就諗住轉房啦。但係其實佢好多間房，因為佢個 area 好大啊，所以其實好多房都會向唔到啦。同埋其實始終都真係好近啦，因為我自己揀酒店其中一樣都盡量避免近墳場啦。尤其是自己一個人住咧，其實就真係比較社居一啲細膽啲啦。唉，咁我就糾結咗一排之後就決定都係轉一轉酒店咧，自己其實呢個旅程或者剩低咗3晚嘅時間就會開心啲。今日4日嘅行程咧，其實係 plan 咗去呢個 LaLaport，然後再去宜師去福岡 team 咧，再去想食明太子飯啦，再去宜師去福岡塔啦，咁就睇下做到幾多樣嘢咯。因為依家個 plan 都打亂咗，同埋我都要提自己就係都冇嘅，呢個就係旅行咯。但係我覺得都係自己舒服開心咁，下次啦，下次真係可以睇清楚 Google Map， 除咗睇一啲 Agoda 或者啲網站嘅一啲 comment， 就係可以睇多少少，可能就會好啲咁樣。題外話啦，都講翻樣開心嘢啦，就係咧啱啱就試用咗呢個尋日買嘅呢個唇膏啦 Hins 嘅牌子嘅R019啊，非常之 tiny 啦。佢講緊呢個 lip gloss 嘅 tiny 版啦，咁佢嗰個包裝都係好靚啦。然後咧最靚咧係佢係咁樣開咯，顯唔顯知道？啪一聲咁樣，咁我就覺得佢隻色好靚，同埋最緊要係咩啊？最緊要係佢勁香啊！所以今日用呢個唇膏令到自己開心翻少少先。已經極速嚟到呢一間酒店啦。我發現每一度呢度嘅酒店咧，都係會有個 cafe 喺地下或者附近咯。哇！呢個完全係我最中意嘅地方。咁依家就入去 check in 先。呢間都幾新淨咁樣，好似。不過佢 check in time 係4點咯。2樓 lobby 呢度咧，仲有啲自助吧咁樣嘅地方，好靚啊！呢度啲大堂好舒服啊，佢個大堂都似間 cafe 咁樣。差個呢啲就全部喺度自助式咁樣拎住。咁但係有8.4分，正啊！佢呢個 area 係有勁多漫畫咯，最正係呢啲全部都免費，全部都可以你拎咯，有 coffee 啦，有水。跟住之後熱咖啡啦，然後就係有啲乾果類型嘅嘢咯。哇！我係咪可以食啲先？我未食嘢咯，依家2點鐘。跟住最緊要係咩？最緊要係有免費嘅啤酒飲。哇！喺個酒店都可以咁靚，呢個環境係幾好啊！呢間要拍卡先上去咧，就好似感覺再安全啲咁樣。哇！佢係咁樣，好靚啊！
快速介紹埋呢一間酒店啦。一入到嚟呢，就係洗手間啦，其實整體都好乾淨好齊全嗰啲嘢，我覺得係幾唔錯嘅。咁咧呢度就都有浴缸啦，呢一間酒店。然後再出嚟呢，呢一間房就大少少咯，同埋佢光猛少少個感覺就都係幾乾淨企理嘅一間房啦，區頭啦，叉電器都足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有飲水啦、煲水啦、夾萬啦，同埋呢，喺另外呢邊呢，就有個 mini 版嘅雪櫃，同埋呢啲係 welcome drink 嚟嘅，呢啲全部係免費嘅。呢度都幾好嘅，好多掣喎，呢度全部都。咁呢個就係閂晒大燈嘅掣啦。咁呢度可以俾你掛衫掛嘢啦。咁去到呢邊呢，就係一個冇睇到風景嘅窗，但係呢就已經好 OK 啦。好，咁大致呢，呢一間房呢，就係咁樣啦，我覺得係幾唔錯同埋乾淨企理嘅。咁佢都係好近地鐵站嘅。同埋另一個好中意嘅設計呢，就係咁樣可以好獨立嘅一間房啊！咁因為咧，佢呢度咧就做咗個趟門咧，將你嗰個廁所位同埋呢度就間開咗咯。咁呢個感覺咧就會大啲啦。啱啱即係淨係得閂埋咗嘅話就係咁樣啦，非常之好。香港地大真係唔同啲咯，佢連坐嘅位都有咁多咯，呢邊。好好行喎，呢個商場勁多嘢行，個 food court 真係勁多嘢食，咁我就諗住試下呢間啦，因為網上都推介就係話都係必食嘅其中一樣咁樣。陣間應該會過隔離買到杯熱茶。唉，有時間就可以慢慢坐啦，但我冇時間。熱茶律聽好似幾好，我呢杯正，杯酒飲先。去食呢個第一餐啊！今日聲稱有呢個豬鬚味嘅拉麵啊，可以試下。同埋意猶未滿啦，勁中意抹茶嘅，我一定要飲一杯先啦，係咪先？邊啊？個商場嘅頂樓係一個運動場咁嘅樣，話人哋嗰個天台係大到咁樣。去完戶外地方又點少得嚟呢個 Gangnam Style App 嗰度朝聖一下呢？如果你都中意高達，就記得一定要過嚟啦！呢度除咗賣模型之外，仲有好多模型展示出嚟，成個感覺就好似沉浸式咁樣入咗 Gundam 嘅世界嗰度。值得一提呢，佢仲有啲限量同埋特別嘅商品可以買嘅。咁中意 Gundam嘅話，就千祈唔可以錯過呢度啦。當然唔少得有 GU 啦，跟住 GU 再前面少少咧，就已經係 Uniqlo 啦，兩個拍埋一齊。然後就即刻入咗嚟呢一間食牛腸鍋嘅鋪頭咯，因為我呢個時間係22:05啦，依家係買緊 eSIM 啊，因為我張 SIM 卡跪低咗，所以啱啱係搞咗勁耐先，終於坐低揾到嘢食出嚟嘅。呢個就係我今日嘅晚餐啊！咁佢成個價錢咧就係3100 yen 啊，咁就包咗明太子啦，跟住有前菜啦，有個應該食晒嘅沙律啦。呢啲又係啱一個人食嘅，就幾好啦！呢間係幾好食嘅喎，即係肥啦，呢啲肥腸，但係勁野味同埋超香口啊！我覺得呢間都唔錯，如果10分我會俾到7.5分，幾好。比想象中好食嘅呢間，我覺得。頭先檸檬汁有啲酸醋，因為開胃菜咯，有10幾嚿牛腸，唔係講笑，一個人都會飽飽地。記錄下呢個 day 2啦，雖然都充滿呢個唔同嘅意料不到嘅事啦，例如係要搬酒店啦，跟住咧個 SIM 卡又唔知做乜嘢咧，降晒速啦，完全揾唔到路啦，跟住中間係經歷咧
一個位係勁多走牆，同埋有嗰啲無料按內鎖啦。有個阿叔咧又好奇怪咁望住我忍唔住衝咗入呢個便利店嗰度咯。嗰下係有啲驚嘅。之後咧又勁肚餓，又上唔到網啦。終於揾到間餐廳嘅時候，先同我講就淨係可以2個人先至入去啦，或者你可以1個人入，但係你就俾2個人嘅錢。因為我都係想食嗰個牛腸鍋啦，咁所以最後咧我就誤打誤撞就去咗最尾我食咗嗰間啊。所以咧其實都係開心嘅。今日係完全係咁樣咯。咁但係 overall 咧其實都係好開心，同埋仍然都係覺得福岡嘅人都係好好。今日整體都有好多好熱情嘅人咁樣咯。咁所以整個體驗都係好好嘅。但係咧嚟緊呢2日就應該會去戶外多啲同埋遠啲嘅地區啦，因為呢2日都係喺市區嗰度。咁如果你同我一樣咧，都係1個人想獨遊啊，或者試下去一啲地方咧，我覺得咧福岡係幾適合嘅。不過唯一咧就係可能好似我咁樣要早啲 check 清楚啲嘢啦，因為今次都真係有啲倉促嘅。咁所以咧比起東京咧，始終都係有啲功課要做，我覺得。同埋啲巴士咧感覺上就會慢少少咯，即係比起 Google Map 可能遲成10幾分鐘啊今日。所以嗰下係以為冇車啦，跟住又諗緊點算咁樣。今日都體會到呢個1個人去旅行咧，的確咧係有好多變數，亦都有好多嘢要隨機應變啦，隨時去落決定啦。所以呢個就係我話點解自己獨遊咧，有時都好難忘，同埋會留意到好多係街平時唔會留意到嘅嘢咯。所以我覺得整體個體驗係會好深刻同埋幾好嘅。咁我中意睇呢一類嘅片，不論係獨遊定係去旅行嘅 vlog 咧，就記得要俾個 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啦。仲想睇更加多嘅片咧，就記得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啦，因為 IG 嘅更新咧就會快過 YouTube 嘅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同埋 IG 再見啦，拜拜。